究竟呢個世界咩先稱之為靚呢？其實靚嘅定義究竟係別人定義啊、世界定義定係我自己嘅定義呢？好多時候人好得意嘅，譬如可能咧，我叫你遠處去睇一個人咧，喂，你覺得呢個人有冇問題啊？我覺得佢好有問題。呢個人咧，可能咧佢着衫有問題啦，我覺得佢態度好差啦，甚至乎咧，我 feel 到佢唔禮貌。咁呢個人咧有啲咩嘅靚嘅地方、好嘅地方咧？咁我點知啊？我唔識佢。哇！咁你會覺得咁得意嘅？點解你唔識嗰個人可以睇到佢唔好嘅地方啊？甚至乎咧佢好乞人憎嘅地方？我哋呢個稱之為投射效應啊！咁我哋喺今日唔係去講投射效應，但係其實點解人會咁容易睇到人哋唔得嘅地方，而睇唔到人哋靚嘅地方咧？其實每一個人都會有好多自己靚嘅地方，有啲人天生係高啲，有啲人隻眼大啲，有啲人咧可能咧運算能力高啲，有啲人咧情緒價值高啲，有啲人咧可能咧激情激勵別人多啲，有啲人咧係關心有愛多啲。究竟每一個人嘅外在同埋內在，我哋稱之為外在美同內在美，係點樣去俾人欣賞嘅呢？其實由頭到尾，根本呢個世界從來都唔缺乏靚，缺乏嘅係你嘅發掘。好片記得俾朋友